誒，早晨啊，各位，我想傾下關於最近呢個澳門盒飯嘅走私事件。呢件事都算好出名啦，已經。其實你用簡體字喺自己搜尋下，其實咩大陸嗰啲新浪網啊、咩網易啊呢啲都報導咗嘅。咁睇下佢哋點講啦。咁佢話，4月22號咧，一個35歲嘅澳門男子運咗幾多啊？100幾份盒飯入澳門之後咧，佢話車主話受他人委託從內地批量購買盒飯，咁完成咗呢個咧就可以有佣金嘅。咁其實咧估下都知啦。應該都係俾工友食嘅。咁點解工友唔喺澳門消費而要從大陸咁麻煩買100幾份盒飯翻嚟呢？咁其實呢個就係澳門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啦。因為其實盒飯本身咧係冇咩區別嘅，你喺珠海食盒飯咧，或者喺澳門食盒飯係冇區別嘅。唯一有咩問題咧，就係呢個價格。澳門經常有咁樣嘅事情嘅，我覺得。如果喺珠海嘅話，可能一個盒飯咧就15到25蚊，咁澳門咧就應該差唔多係35蚊一份。咁如果買100份嘅話，咁單次嘅差價就1000幾蚊。咁有啲人就係中意慳呢1000幾蚊。大啲嚟講啦，點解咁多外勞從珠海過嚟澳門打工啊？就係因為澳門可以賺得多啲啊嘛。澳門就算攞最低工資都可以攞多幾千蚊啊嘛。外勞從其他地方過嚟啦，好辛苦，攞咗澳門的工資，咁佢係咪澳門消費呢？就好似我哋呢個盒飯咁樣，你攞咗澳門的工資，澳門嘅老細資本家啦，我哋講，佢俾咗你工資，你又唔喺澳門消費喎，你可能朝早頭從珠海過嚟，之後呢喺澳門做咗一日工啦，可能中午喺澳門食一餐，或者買幾支水啦，可能水都唔買啦。佢食咗餐之後呢，下晝到咗6點幾7點幾，佢就翻去珠海食晚餐啦。咁佢可能佢喺澳門攞工資，佢的公司佢打工嗰間公司喺澳門呢做生意，但係呢個員工佢攞咗澳門老細出俾佢嘅糧，但係佢唔喺澳門消費，佢攞翻珠海消費，或者佢係一個外國菲律賓人啦，佢攞翻菲律賓消費。佢自己留喺本地嘅消費係非常少嘅。一個公司你賺咗，你喺澳門，你賺咗澳門的錢，但係你冇將你賺嗰部分咧套翻出嚟，入到成個澳門嘅經濟入邊咧，咁其實呢個經濟就係一攤，就係死循環啦。其實係啦，所以呢個盒飯呢件事情咧，就係澳門點解而家經濟唔好，就係呢個原因。因為真正本地人佢想揾工咧，佢揾唔到，點解呢？因為你太貴啦，你要喺澳門消費，你要喺澳門租樓，你要喺澳門睇電影，你要喺澳門咩咩咩咩，你以澳門嘅物價水平嚟計呢，你係好貴嘅。咁點解我同樣一件事情我要請澳門人呢？所以澳門又揾唔到工係好正常嘅，因為你太貴啦，你唔夠人哋平。咁嗰啲人點解平呢？就係因為佢唔喺澳門消費啊嘛。係啦，所以問題係出喺呢度。所以今次搞咗咁大單事情，話哇澳門人連盒飯都吃不起啊！係啊，因為我哋有咁多閪人，即係盒飯都食唔起啊，已經係咁樣啦。為咗100幾個人食飯，為咗慳1000幾蚊，平攤一個人10蚊，為咗慳10蚊雞，都唔願意幫襯下澳門本地嘅一啲食肆，一啲小商販啊。咁你喺澳門賺咗錢，但係你又唔係喺澳門留低一部分，或者你一個老細，你大部分嘅剩餘價值咧，你自己全部收歸你自己，但係你自己又消費唔到咁多喎。咁如果你唔消費，我唔消費點算啊？全部人都唔喺澳門消費，全部人買嘢都係買淘寶，全部人買餸都係珠海買，唔喺澳門買，全部人買樓全部去珠海買，唔喺澳門買。咁你喺澳門做生意嗰啲人點算啊？咁最尾唔係都害咗你自己比如話嗰啲茶餐廳啦，可能呢個利潤佢係比較低嘅。我睇我屋企樓下好多好多間茶餐廳咧，其實都係
其實都係請廣東嘅一啲外勞啦。我知佢利潤唔高啊嘛，咁佢為咗慳呢個人工嘅成本，佢請啲廣東嘅阿姨過嚟做服務員啊嘛。但係呢啲人你俾咗佢哋咁低嘅工資，佢哋真係好，一般茶餐廳都包飯噶嘛，有嘢飲啊嘛，可能水都唔使買。佢喺澳門賺錢係啊，佢賺得可能都多啲，但係佢可能一分錢，佢除咗搭巴士，佢都唔喺澳門消費嘅。如果所有人都咁樣，你茶餐廳點開啊？無論你自己開茶餐廳或者人哋開茶餐廳，而家茶餐廳入邊全部都係外勞嘅情況下，冇人喺澳門茶餐廳食飯啊，全部翻自己珠海啊，唔喺澳門食飯，你茶餐廳呢個生意點做啊？成日講自己生意難做，點解呢？點解啊？係咪經濟問題？表面上睇起嚟係經濟問題，哎呀，大家都唔消費，大家撳住個銀包唔想消費，咁其實係邊個問題啊？係咪自己呢啲老闆自己嘅問題？而係成日講外勞問題。OK，我覺得外勞都唔係最大嘅問題，因為譬如話啦，你澳門主要嘅行業就係做賭場啊嘛，咁賭場消費嘅人都係邊度嚟啊？都係大陸嚟啊嘛。咁疫情嗰幾年嘅時候呢，冇人過嚟消費啊。嗰個時候賭場要做咩啊？全部休無薪假咯。咁其實大陸人一嚟呢嘅賭客佢係有消費嘅，咁同時大陸嚟嘅勞工呢，佢係過嚟澳門揾食噶嘛，要從大陸人身上賺錢呢，你係可以允許佢過嚟揾工嘅。澳門本地嘅資本家老闆佢做緊咩啊？佢又想喺澳門賺澳門呢個購買力水平嘅錢，但係佢嘅人工支出呢，佢又想喺大陸水平嘅人工支出，咁佢兩頭賺咁樣得唔得㗎？嗱，譬如話你喺大陸你做一個生意，你賺嘅係大陸購買力水平嘅錢，譬如話我賣一個盒飯啦，我賺10蚊雞啦，個盒飯係20蚊，咁澳門呢，你賣一個盒飯係50蚊。你可能可以賺到20蚊，你賺多1倍啊！但係你請嘅人嘅水平係大陸水平，咁你呢度人工你又慳出一大筆，已經係啦。但係你請嘅人又唔係澳門消費，咁最尾唔係都搞翻你自己？道理就係咁簡單啦。所以有時候我哋睇一個經濟問題，唔可以單單睇經濟問題。係啊，大家都唔喺澳門消費。咁你仲設個海關、設個關閘喺度做乜啊？我哋就唔講大陸人喺唔喺澳門消費啦，大陸人可以唔喺澳門消費啊嘛，但係澳門人係咪澳門消費呢？咁其實我周圍好多同事佢都係咩坦洲啊、咩中山啊買樓啊，點解啊？澳門啲樓買唔起啊嘛。咁其實都唔算買唔起啦，打工嘅肯定係買唔起樓嘅啦。咁點解買唔起樓呢？就係因為如果你喺大陸打工呢，你都買唔起大陸嘅樓㗎啦。你喺澳門打工都買唔起澳門嘅樓啦。咁其實買唔起樓呢件事情呢，佢係一個好正常嘅事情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喺澳門打工，你可能喺大陸可以買到樓喎。勞工入嚟澳門同澳門人出去大陸去買樓呢件事情，其實就係苦命鴛鴦嘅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呢件事情你都好難講，你只可以話你睇唔明，但係你唔可以話自己睇唔到。100幾份盒飯攞翻嚟澳門，真係好核突。大陸的網友話頭一違建走私盒飯啊，之後我可以揾少少呢個評論區嘅啊，呢個係大陸另外一個APP 嘅，之後都係報導咗同一件事情啦。咁呢個評論話，有價差就會有走私，盒飯能到走私的程度，只能說明澳門吃食太貴，在澳門打工的底層消費不起。咁係咪澳門打工嘅底層盒飯都買唔起呢？唔係啊嘛，唔願意幫襯街坊啊嘛，係咪？